大家好，我係嚟自香海正教連社佛教陳式群學校，我嘅名叫冼桂銀，我嚟自4A 班。今日我哋做嘅實驗係關於視線錯覺。我哋要需要嘅材料有一張長方形嘅紙，一啲顏色筆，你可以係木顏色或者水筆，同埋一支刮、一支尖嘅圓筆，仲有一支黑色嘅原子筆，仲有雙面膠。今日我哋就開始做我哋嘅實驗啦。首先長方形對折，然後畫上你哋喜歡嘅圖案。同埋上色，然後我哋粘上雙面膠。然後我哋要撕落嚟嗰啲雙面膠。然後將一支刮圓筆粘上去，我哋嘅作品就完成啦。呢個就係視線錯覺。我哋要轉動一下佢，就會覺得好似有條魚喺個魚缸入面。